我哋由細到大咧，究竟俾幾多傳統觀念咧去障礙我哋嘅人生咧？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咧就係讚美。我想俾大家知道，好多小朋友啦，都係由細到大自卑。咁點解佢會自卑咧？點解佢對自己各方面都冇信心？可能就算佢成績可能去到99分都好啦，但係佢都覺得唔夠，都係覺得冇用啊，或者做得唔好啊。原因點解咧？係因為佢從來冇自信啊！大家要記住，自信係建立翻嚟嘅，自卑係打擊翻嚟嘅。如果佢喺個屋企裏邊經常性被佢嘅家人、被佢嘅父母批評佢、打擊佢，咁佢何來會自信呢？一個小朋友有冇自信？一個小朋友有冇辦法去建立一個自信？源自於喺屋企嘅成長過程。所以我哋唔好當讚美係一種唔應該，我哋應該係不停要讚美我哋嘅小朋友，但係同時讚美梗係包括教育啦。我哋唔通佢做咗一啲唔應該嘅行為，我哋都讚美佢咩？唔係，我哋喺入邊有教育嘅成分，咁令到個小朋友成長過程裏邊係可以建立到自信嘅同時，係一個良好嘅學習環境、良好嘅狀態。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，大家記住繼續 follow 我啦，拜拜。